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一节的问答环节，在身边的嘉宾有裕财证券研究部的分析员谭志乐 Arno 的。 Arno 你好。主持人好。好，看看大市方面的情况，继续都在23000点楼下，做紧22902点，跌326点。至于国企指数跌136点，报10302点。大市成交暂时去到466亿多。如果家庭观众有任何的股票问题，都可以打电话来了，电话是2804-6566，又或者是电邮给我们 ask@bschannel.com。 先跟 Arno 去看看就是电邮方面的情况。有位署名叫做冤冤的家庭观众就想问三只股票的。首先讲第一只就是327的，看到就是百富环球，租价就是做6.5元，今天来讲都升挨近3%上来的了，没有货在手，都想问这一只股份现在来讲可不可以入市，可不可以试一试买一下这一只股份的。咁冇錯嘅，睇翻股份上面就你話其實個基本因素，我諗變動就近期啲消息面上面睇翻啦，就真係唔大嘅，而且跌咗咁多嘅情況下啦，有一個存在一定嘅直播空間喺度。咁我諗你話睇翻啦，從翻個技術走勢上面睇翻啦，其實就覺得個直播率都叫做吸引嘅，因為你睇翻個股價表現上面，我諗留意翻啦，留意翻就係個指標上面啦。其實你話跌咗咁多，現階段都開始有個超賣嘅情況喺度。咁但係當然嘅，你見到個超賣水平唔話非常之嚴重啦。咁但係從個指標上面都見到啦 ，RSI 都開始有個回升嘅跡象喺度，都反映個下跌動力啦。就開始有轉弱，有個改善緊嘅勢頭喺度。短期後市阻力位會喺條十天線上面啦。咁但係呢啲位置我講緊話存在一定嘅直播率喺度啦，因為你話只要將個指示位啦 set 翻喺6蚊呢啲位置啦，咁你話承擔嘅風險都係10%內。咁後市如果能夠突破埋十天線啦，個上網空間亦都會比較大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啲位置呢啲股份啦，亦都同股市個敏感，大市個敏感度相對地唔會話太高啦。喺逆市當中係有機會係有條件係可以逆市做好翻少少嘅。所以如果要買的，我覺得可以考慮在6.5左右這些位置買，將指示價設回6元，短線來說看回能否突破這條10天線大概是6.8左右這些位置，但如果能夠突破的話，目標我覺得是有條件望回條20天線大概是7.5這些水平的。好啊，咁啊，即系都睇埋另外第二隻啦，咁啊，佢都問埋咧1363啊，中滔環保啦，亦都係冇貨揸喺手嘅。而家嚟講好唔好買入啊？見到現價做緊6.45嘅1363啦，咁啊都跌挨近2%落嚟噶啦。咁啊，最近都有消息就話到佢哋嘅主席咧係增持500,000股嘅，咁個持股量咧去到61%以上嘅，咁都令到咧當其時嘅股價咧就反彈咗2%上嚟噶。咁不過始終可能都係受到即係大市嘅影響啦，咁啊都要下跌2%落嚟啊。暫時嚟講咧，呢一隻股份又點樣睇咧？做環保喎，會唔會前景咧都係可以即係樂觀少少咧？嗱，呢只都同樣地嘅，你話論基本因素呢啲水務嘅環保股啦，咁你話其實你話現階段的確係一個市場嘅炒作喺度，因為講緊第一啦，受政策扶持啦。未來嚟講，佢哋要起多啲新嘅一啲污水處理廠啦，就的確相對地同其他行業比起上嚟啦，要擴充翻佢哋個產能等等，係相對地比較容易噶。咁所以你見到近期嚟講個股價都叫做逆市做翻好少少。咁但係呢啲位置點樣去部署啦？我覺得啦，咁始終最擔心其實你話如果論基本因素啦，表現唔差嘅，論氣候上面啦，我覺得都有條件逆市做好。咁但係最擔心啦，就講緊啦呢啲嘅污水處理嘅公司啦，近期嚟講好多嘅新股上咗市。咁你話新股上市，其實現階段我相信都去到差唔多接近尾聲啦，會唔會嗱真係啦？講緊現階段係出現一個水尾嘅情況啦，呢個係一個好大嘅風險因素喺度，因為你重返成個股價個技術走勢睇翻啦，累積升幅真係比較多噶啦，一旦跌穿埋6蚊呢啲支持位啦，擔心個調整幅度係有機會加深，試翻可能5蚊呢啲位置都一啲都唔出奇噶。咁所以點樣去部署？我覺得啦，從直播率上面睇翻啦，如果要買嘅喺翻條50天線，大概6.3呢啲位置買，將個指示價設翻6蚊，短線目標啦，暫時嚟講可以睇翻7蚊先咯。好啊，咁啊，最後一隻啦，就係2018嘅新銀萬國啊，見到現價咧做緊4.09先跌挨近5%落嚟噶啦，其實都講緊啦，亦都係一啲券商嘅股份啦，點樣睇翻佢哋嘅前景咧？嚟緊啊，當然就講緊係10月。就滬港通就開車啦嘛，咁都見到咧，其實即係本身呢一隻嘅股份咧，中期都見到佢都賺多33%嘅，但係當其時咧，股價就要跌翻落嚟嘅，係咪即係當其時嘅業績咧，大家都唔係咁收貨咧？而家嚟講咧，跌緊5%落嚟啦，又係咪一個入貨嘅好時機啊？嗱，咁你又睇翻啦，如果你講本地嘅券商股啦。
就講緊你現階段個投資氣氛個影響就真係非常之大嘅，特別講本地業務較重嘅公司啦，等等受到佔中嘅影響都會可能非常之大。咁所以講緊冇錯嘅，你話滬港通落成咗之後，對佢哋嚟講，可能未來嚟講或者成個港股個投資氣氛啦，有個好大嘅幫助喺度。咁但係喺滬港通落成之前啦，可能焦點或者係個視野啦，都會放翻喺現階段香港個政局發展上面。咁所以短線嚟講啦，我覺得呢啲股份啦，都可能下調個壓力啦，仍然更加之大嘅。重翻成個技術走勢睇翻啦，四個二呢啲比較關鍵嘅支持位都跌穿咗㗎啦。如果跌穿埋四個二呢啲位置嗰陣時候啦，量度睇翻個跌幅計啦，咁我覺得個股價之前由四個二到五蚊呢啲位置徘徊，現階段跌穿埋四個二呢啲位置，股價有機會可能試翻三個六啊、三個四咗呢啲水平。咁所以呢啲位置啦，我係絕對唔建議買住嘅，不妨睇清楚個股價會唔會跌穿埋四蚊先，因為穿埋四蚊啦，我覺得股價好大可能會試翻三個四咗呢啲水平。咁所以呢只股份咧，暫時講我都建議抱翻一個觀望嘅態度為主啊。嗯，好啊，呢一隻就要審慎少少嘅。好啊，咁都希望可以幫到家庭觀眾啦。咁另外咧，都想同阿安娜去跟進翻咧，就係、是、叫做都係大市方面嘅情況咯。其實都講緊啦，就最近好多嘅家庭觀眾咧，都係問唔同嘅股份方面咧，而家係咪一個入市嘅好機會啦？咁其實都講緊就係、是、除咗上星期咧，咁啊連續都見到就係恆指咧就係、是、有十幾支陰燭跌咗落嚟之外咧，咁都講到就係佔中方面嘅話題啦，再令到個股市咧就係、是、要再跌多啲㗎。咁啊而家繼續咧都係喺23,000點嘅樓下啦。都有好多家庭觀眾打電話嚟問好多隻嘅唔同嘅股份，而家系咪一个即系后低位买入嘅好时机啊？其实暂时嚟讲咧，个大市咧跌定咗未咧？嗱，咁當然嘅，你見到個大市跌咗咁多嘅情況下啦，呢啲位置就論直播率就的確係存在一定嘅反彈空間喺度嘅。咁我都覺得啦，你話其實冇錯喺直播率嗰方面，我承認嘅，因為你話睇翻啦，我都相信22,800點呢啲位置會有個比較理想嘅支持力度喺度，亦都未必話咁容易去跌破啦。咁但係啦，代唔代表存在住唔跌穿22,800點呢啲位置有個好靚嘅反彈勢頭出現啦？睇翻情況上面咧，就真係非常之困擾嘅。大家擔心啲乜嘢啦，都非常之清楚。而你睇翻呢個不明朗因素啦，我都預料翻短期嚟講，未必話可能，我都睇唔出啦。話短期嚟講啦，有啲可能好大嘅變化或者明朗化等等嘅步伐喺度。咁所以呢啲位置，我覺得點樣去佈局啦？呢啲位置冇錯啦，跌咗咁多之後喺呢啲水平嘅時候啦，唔需要話急於止蝕住嘅。咁但係啦，你話呢啲位置真係要去搏反彈啦，我呢方面我就覺得真係值得三思嘅。嗯，好啊，咁啊都另外再即係最後都跟進埋啦，就係、是、今次嚟講啦，佔中嘅事件啦，除咗影響一眾嘅零售消費股份之外咧，都影響咗就係本地嘅銀行股啦。咁啊，唔同嘅股份咧都見到咧係跌咗落嚟嘅。我哋都跟進下啦，就係、是、好似匯豐咁樣啦，都要做緊79.65啦。今日嚟講暫時都跌緊1%落嚟嘅。咁至於咧，中銀香港做緊24.4，都跌超過1%啦。咁啊，另外一隻啦，渣打繼續今日都要試過52周嘅低位啊，去到145蚊呢啲位置，暫時咧就係、是、即係靠穩翻啊，做緊146蚊。都見到啦，其實佔中事件咧，對於本地嘅銀行股嘅打擊似乎都係幾大喎。嚟緊佢哋嘅表現咧，係咪都會繼續受影響啊？嗱，咁當然啦，因為你睇翻金管局嘅消息，都講到有唔少銀行嘅營運據點啦，即係講到佢嘅銀行鋪頭啦，都由於佔中呢個事件，可能俾旺角啊、銅鑼灣等等嘅地帶塞住咗啦，或者金鐘等等啦，咁都見到真係做唔到生意嘅。咁呢方面當然有個影響啦。咁但係其實最大嘅問題，點解你話本地嘅銀行股同樣地跌咁多啦？除咗係咪真係因為做唔到生意而跌咁多啦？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。第二個原因就睇翻到啦，現階段佔中啦，對於成個零售市場等等啦，都有一個好大嘅衝擊喺度。最大嘅問題就講緊啦，嚟緊未來預料翻啦，如果你話呢個事件啦延續多，就算唔需要話長嘅，講緊可能連續多半個月左右嘅時間都好啦，對於成個營商環境啦，都會有一個好大嘅衝擊喺度。咁你話嚟緊未來啦，銀行嘅商業借貸等等啦，都預料翻個需求未必話真係咁大，甚至會有個轉弱嘅跡象。呢方面一啲都唔出奇㗎，甚至講緊啦。嚟緊見到出嘅9月份、10月份嘅零售數據啦，表現係點，分分鐘會嚇親人添㗎，我覺得。咁所以你話睇翻現階段，你話成個經濟氣氛上面啦，都市場都擔心緊事件影響個經濟，真係會非常之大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啲板塊啦，雖然跌到去呢啲位置，個直播率就會有一定嘅存在喺度。咁但係你話真係要去搏反彈啦，我就唔係話太建議㗎。咁但係你話需唔需要急於止蝕啦？呢方面亦都兩睇，咁所以對於呢個板塊睇法啦，我自己會睇得比較審慎少少，咁但係有貨㗎啦，我覺得都跌咗兩日啦，現階段都不妨可以睇一睇個發展嘅情況下啦，假期後先再做部署啊。
好啊，暫時都要再審慎少少啦。呢、這個星期咧，都去到十一黃金週啦，咁都會有幾日嘅假期喺度啦。咁都要再睇埋呢個禮拜先知道個情況嘅。好啊，唔該曬阿龍啦，就頭先同我哋分析咗咁多隻嘅股份嘅，同你做翻申報先。頭先提及嘅股份有冇持有？冇持有噶。好啊，我哋休息一陣間，轉頭翻嚟繼續都有問答環節，可以打定電話嚟啦，20046566，轉頭再傾。